嗨，大家好啊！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 Buffer Wong 君君老師。嚟到我哋今日雅言大講堂嘅第49講。49講講咩啊？我哋今日講嘅就係距離產生美。點解會產生呢個話題呢？我到底想講咩呢？今日我就話俾你聽。曾經咧有一個好出名嘅才子，佢著書無數。咁呢個才子佢有一個好中意嘅女神。佢咧好中意呢個女人，呢個女人咧係一個好出名嘅明星，相信大家都估到我講邊個咯。不過我唔可以開佢個名㗎嚇，咁都要保持人哋嘅私隱嘅。咁兩個咧都已經過咗身嘅呢兩個人。咁咧嗰個才子咧中意個女仔咧就中意到不得了，但係佢娶唔到佢喎，個女仔都唔肯嫁佢。好啦，呢個才子就問佢啦，問呢個女明星。點解你唔肯嫁我嘅？點解你唔選擇我嘅？點解你會選擇一個比我更低程度嘅男人呢？甚至可能我比佢會更優秀、更出色嘅，我更愛佢愛你。點解你會選擇佢呢？佢呢個問題嘅時候呢，我其實都覺得呢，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即係我嘅一啲見解啦，或者係我哋一般女性嘅見解就係。距離產生美，因為點解呢？當你日日俾一個人，比如係假設係女神啦，本身咧就係靚噶啦，都已經好優雅、好大方、好得體噶啦，都已經好好噶啦，係啊，自己都知自己嘅，好受人注視嘅。但係俾一個追求者或者一個仰慕者，由頭至腳咁，哇！日日咁打量你，咁點啊？我行又唔安，企又唔落，咁點啊？喂！我喺你面前完全唔可以做一個醜樣嘅人，係咪？我日日都要 keep 住自己個 good look，係咪先？哇係！我稍有差池，個女神形象咪崩晒咯嚇，天崩地暗啦，即係搞到佢係咪先？咁所以咧，人哋會覺得好難接受，好難頂嘅。係啊，因為點解咧？因為俾你注目咯，你個注目禮由頭至到腳趾尾咁注目，然之後點啊？又由腳趾尾咁注目翻轉頭，哇！打個圈咁轉埋添，哇係！真係冇嘢可以錯，係咪？冇嘢可以犯錯。如果犯錯，就會俾人判定啊，我個女神崩壞咗啦，係咪先？亦都曾經有唔少嘅故事就係嗰個男嘅追求者嚇，即係講其他啦嚇，其他嘅故事就係當個男嘅追求者追求到佢心目中嘅女神翻屋企嘅時候，咁會點呢？可能係會糟蹋佢嘅，糟質佢嘅。因為點解呢？都得到手咯。咁就會糟蹋咯，會糟質咯，係咪先？都唔矜貴啦，係咪先？所以咧，有時咧，女仔嘅心目中會覺得相處得舒適先係真係可以永久嘅。如果相處上係唔舒適、唔舒服嘅，真係覺得話係你再優秀嘅條件，俾再多嘅錢我，或者係俾再多嘅優勢我，都未必係佢一個可以相伴到老嘅伴侶嚟嘅。因為其實真係距離先可以產生美。喺男女之間嘅關係裏邊咧，其實真係要有少少距離，大家都要保持一啲神秘感。所以咧，唔係話一定嗰個女神唔中意佢嘅嗰個才子啊，而係好可能都中意嘅。不過就係因為你太注視，因為你太留意佢，搞到佢日日心諗話係你寫每一樣嘢都寫關於我嘅，我每一日都要做一個完美主義者。哇！我想停落嚟得唔得？冇咯，冇呢個空間。咁所以咧，人哋可能咁樣唔揀佢咧，係咪？呢個係可能嘅啫，呢個係我嘅猜想。好啦，今日嘅話題分享到呢度啊，拜拜啦，拜拜。